Hello，咁因為好多媽媽咧，見我分享完呢一部微電流嘅儀器，for 一啲 ASD 或者 ADHD 嘅小朋友可以做刺激頭皮嘅穴位啦。咁所以好多都問我可唔可以攞多啲資料啊，或者介紹多啲啊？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拍條片詳細少少咧，去介紹呢部儀器啦。咁其實我個仔咧已經用咗 around 3-4次啦。咁其實咧佢 so far 個 response 都好好啦。咁我覺得佢呢一排咧用完之後咧，其實嗰個專注力啦都好咗好多啦，同埋佢嗰個 awareness 咧好似增加咗啊！即係以前咧有少少好似飄咗去唔知邊度咁樣啦。而家可能亦都咁啱大個咗啦，係啦，因為淨係做咗3-4次啫。咁所以我都冇得話100%一定係因為做咗呢部儀器啦。咁但係 so far 我覺得既然佢個 response 唔錯，又肯俾我繼續做咧，咁我就會堅持繼續俾佢用啦。係啦，咁簡單講多少少呢部儀器啦。咁佢其實手板咁大嘅啫，佢係一部微電流嘅儀器啦。咁我自己其實都用咗10年㗎啦，因為佢本身咧係一部美容啦，可以用啦，身體可以用啦，頭髮可以用啦，用到落腳趾尾都得嘅一部儀器啦。咁佢好安全嘅，因為佢係行一個微電流啦。咁微電流咧係好弱一個電流喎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家居都可以用啦？同埋呢部儀器咧，其實佢係美國 FDA 都 clear 咗㗎啦。咁係一個Grade 2嘅 medical device 啦。咁喺台灣佢都係一個 medical device 啦。咁所以佢非常之安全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咧佢配合一個gel 嘅，係啦，呢個係導電 gel 啦。咁呢一個 gel 咧裏邊咧有個成分咧係特別適合我哋嘅小朋友用啊，係一個洋甘菊嘅精華啦。咁洋甘菊咧，佢主要嘅功效咧係 calming 㗎，咁所以咧小朋友吸收咗咧會有一個 calming 同埋 relaxing 嘅一個功效咯。咁所以我哋嘅小朋友咧成日啲，你知佢哋啲 nervous system 比較敏感咧，咁所以係對佢哋嚟講都係有幫助咯。咁你落 gel 嘅時候咧，就落喺需要做嗰個穴位啦，咁就幫助佢導電啦。咁嗰個微電流咧，唔同中醫嘅針灸，因為中醫嘅電針或者針灸，當然因為佢係入侵性咧，一定要專業人士去做，同埋認穴位咧要好準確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行微電流咧，佢好安全啊，你只要嗰個電流咧係經過相關嘅穴位附近咧，其實佢已經達至嗰個功效。咁所以點解佢非入侵性亦都係平時家居可以用啦。咁我自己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唔係特別高敏嘅，佢其實係低敏嘅。咁所以佢用呢個就更加冇問題嘅，即係佢唔會話掂到就好驚啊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去買呢部儀器咧，你小朋友又係高敏咧，咁我都會 offer 一啲方法咧，去教你令佢慢慢去適應。因為佢未必第一次會接受㗎。咁但係個好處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喺屋企自己去幫佢做啊。其實可能start with 1分鐘、2分鐘，慢慢增加到5分鐘。我哋好多即係充足嘅時間，同埋可以揾一個佢最舒服嘅環境咧，去幫佢做呢件事，就唔需要好似你真係帶佢去針灸，一定 fix 咗嗰個時間，又要1個鐘，又要帶佢走嚟走去，其實係好 hectic 咯嚇。咁但係我自己 so far 覺得好 easy，因為我真係沖涼之前咧同佢做，跟住就沖嗰啲 gel，咁佢 so far 都係好 relax 同埋好接受咯。咁呢個係我簡單嘅介紹啦。如果你想再問多啲咧，歡迎你message 我啦。咁揾我買呢部儀器嘅媽媽咧，我都會送一本小冊子咧，係詳細講晒小朋友做咩相關嘅穴位啦，有圖去解釋啦，同埋我會拍一條詳細啲嘅片咧，就係成個 process 影低你做啲咩穴位啊，個頭啊、腳啊、手啊應該點做咧，我都會詳細去話俾大家聽，教大家去做啦。同埋有時咧，我亦都會分一啲小組嘅教學㗎，咁就可能 group 埋3-4個媽媽，咁大家一齊坐埋去 practice 同埋去學呢部儀器點用咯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